用天麻嚟煲湯，你做咩放蘿蔔落去啊？唔係冬食蘿蔔咩？你都要睇下點搭配㗎，你咁樣啊，咪趕鬼入趕鬼出咯。哇！啲天麻有一陣馬尿味嘅，但係聞兩聞又好醒神喎。咁先係靚貨啊！而家當造啊，攞佢嚟煲湯打邊爐啊，好正㗎。特別係秋冬天啊，啲北風吹一吹，好多人又話受唔住，個雲精咧又話赤赤地。仲有屋企啲讀書歌啊，要記好多嘢嘅。接下來呢個視頻啊，你真係要擔定凳仔霸頭位，認真聽啊！天麻咧唔係淨係攞嚟煲魚頭個噃，老人家都話天麻煲雞好架勢，翻風落雨都冇閉翳。今日咧去市場啊，揀到隻老雞乸嚇，嗱雞皮咧佢起晒釘個噃，而且黃黃地色咁就夠新噶啦。新鮮雞咧唔使飛水個噃，我哋將佢斬大嚿啲。用滾水咧渌一渌個表皮咁就可以啦。再準備啲生晒嘅肉粥，好潤噶。仲有呢個搣咗核嘅紅棗。重點咧就係呢個新鮮天麻啦。嗱，佢聞落去咧，雖然有一陣好獨特嘅騷味，但係你唔使驚啊，煲出嚟啊好清甜噶。將表面嘅泥沙洗乾淨佢，跟住咧就直接切片。嗱，你有冇睇到白色嗰啲汁啊？就係佢嘅天麻素啦。尤其工作壓力大，個豬腦又飲得嘢多。好需要噶，平時咧多數用嘅都係呢種乾嘅天麻片，佢係將佢蒸煮過再曬乾嘅，雖然好保存，難免流失好多好嘢噶。依家當造啊，有新鮮嘅梗係食新鮮噶啦。嗱，我呢種係大果，一斤大概係2、3隻，每次煲湯咧一家大細用一個就 OK 噶啦。收到咧記得放入冰箱保存。水滾啊，我哋將所有嘅材料擺落去。大火煲開，再轉文火煲佢50分鐘。嗱，湯就煲好咯。我哋呢個時候咧，撒幾粒廣東小米辣落去，整色整水，焗一焗就飲得噶啦。哇，飲落去啊，有好香嘅天麻味同埋雞嘅肉鮮味。哇，你睇下啲天麻煲完之後幾大塊，記得食埋佢啊！特別係生完 BB 嘅靚女。或者吹吹風啊，就覺得佛佛聲嘅呢個視頻啊，你要記得收藏啊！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